今日嚟到呢度揾到呢間賣樹啊！你睇，哇！呢個係乜嘢嚟㗎？persimmon啊，幾靚，有埋果添嘛！哇，好多果啊，滿晒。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呢個好似係死啦，唔記得個名啊，Panama啊，Panama唔記得個名啊。呢個咧，哇！呢個仲多果啊！呢個乜嘢果㗎？哇！呢個係日本梨嚟㗎，你睇幾多果，滿晒啊！哇！好多果樹啊！呢個咧，呢個紅棗啊，紅棗都有啊。呢個可能唔係紅棗，呢個係好，呢個係 Asian pear 梨嚟㗎，睇滿晒啲梨。呢個紅棗仲未有，細細棵。呢個咩嘢嚟㗎？呢個都係 persimmon。哇！呢個要買咩果嚟呢度買？幾多？哇！睇呢個紅多多嗰啲乜嘢嚟㗎？呢啲咩果嚟㗎？我睇個名咩名添？咁多果，呢叫乜嘢嚟㗎？沙塵呢個 peach 嚟㗎，扁扁嗰啲 peach 啊，都未見過咁特別㗎嚇。影張相先。呢個冚唪唥都係嗰啲梨啊 ，Asian pear 咁多梨，哇！咁多果，你睇，真係通街都係果。哇！邊個中意種嘢，可以嚟呢度買㗎啦，好多樹。邊仲有啊？呢啲係乜嘢嚟㗎？越南話叫做雞聲啊，雞聲啊。啊！呢個係乜嘢嚟㗎？呢個係沙嚟㗎。哇！蕉都有啊，你睇。哇！呢個雞聲啊，好靚啊。呢個咧，呢個唔知乜東東。呢個係沙，好多沙。呢個蕉啊。嘅哇！呢個咩嘢嚟㗎？呢個係辣椒嚟㗎。哇！好似有一粒下底添喎。哇！bell pepper 啊，幾大啊 bell pepper！哦，呢個我最中意呢個啦。呢個撈緊蕉啊，呢個鵝蚶啊。哇！18蚊啊一棵。呢個唔知乜嘢嚟㗎，越南菜啊！呢個我又識啊，呢個係辣椒啊，攞嚟煲飯啊、煲菜啊，好香啊！呢個好食啦，呢個攞嚟包嘢食啊，好食啊！呢個唔知叫咩名。啊，呢個好多辣椒仔啊，危險啊！呢度啦都有啊，鵝蚶啊。呢個啲桔仔啊，唔係啊，唔係桔仔，呢個檸檬啊。呢個係啲辣椒啊，辣椒仔啊。呢個可能係啲苦瓜啊，呢個嚇咩瓜嚟㗎？呢個鵝咪靚啊，佢撈緊蕉，辣椒啊呢個。辣椒啊，呢個薄荷葉啊，咳啊，摘幾塊就可以煲水飲啊，咁就好啦。呢個唔知係乜嘢嚟嘅呢個，好多呢個都係嗰啲越南菜。
呢個係乜嘢嚟？呢個好似乜嘢？呢個係幼媽，呢個係叫做咩草嚟㗎？總之係越南草咯。呢個好食啊！呢個食幼陰啊，呢個叫幼陰。呢個係雞仔蛋啊，食雞仔蛋啊。呢個食嗰啲崩仔肉。呢個係幼媽，幾靚！哇！呢個雞仔蛋夠大啊！係，哇！呢個靚啊！呢個鵝芥啊，食火啊，扭近照又得，火又得。呢個係檸檬仔啊，細細棵，好靚。呢啲唔知乜嘢嚟㗎，唔知咩葉嚟㗎。哇！有菊花，好靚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，好多花。哇！呢個有滿啊，紅菜啊。呢個係嗰啲幼茄啊。呢個係嗰啲咩菜啊？煲湯啊，最好食一流。呢個又噏家啊，呢個仲係都好食啊。呢個嗰啲辣椒仔，哇！好多菜。啲檸檬仔，乜嘢都有啊！呢啲瓜啊，呢個幼茄啊，食火啊！哇！好多好多好多！呢個乜嘢都有得賣啊！影張相先，呢度都係啊！乜嘢菜都有賣，乜嘢都種都有，苦瓜咩瓜都有。咩啊辣椒仔啊，呢啲辣椒一顯。呢個乜嘢嚟嘅？哇！聖誕樹都有啊！呢個特別啊，呢個唔知乜嘢嚟嘅。哇！好齊全啊，乜嘢都有。One stop 買咩啊？中意種嘢呢度一次過，乜嘢都有得買，一次過買晒。呢邊係嗰啲樹啊，呢個係嗰啲香花，好香啊！哇！呢個幾靚。呢個老細呢度噶啦。呢個老細喺呢度啦嚇。係啊，火龍果啊嚇。哇！呢個啲夏威夷嗰啲花啊都有得賣啊，幾大棵。呢個雞屎果啊，瓜吧，幾大你睇，有果添啊！哇！乜嘢都有啊！哇！嗰啲吉士幾多吉，滿晒。呢個檸檬啊，係幾大粒啊！攬啊，吉啊！哇！有啲吉仔幾靚，熟晒啦，你睇。哇！呢啲係火龍果啊 ，dragon fruit 啊，英文叫做火龍果，有花開亦有果咯。哇！乜嘢都有。呢啲咩叫做咩花咧？係幾靚？有賣啊！我哋嗰度有。呢叫咩嘢嚟嘅呢啲？嚇？呢啲叫乜嘢？竹啊？
哇！睇竹幾觀頸音竹觀音竹啊！你睇幾長啊！嗰啲根一支10蚊啊，10蚊一支啊！係呢個係好似係 J plant 啊，叫做英文幾靚。哇！好多夏威夷花添。呢個 money plant 啊，幾靚。仲有呢邊添。哇！呢個色 blue color 啊，觀音竹。細大都有，乜嘢 size 都有。我睇呢個細啊，幾靚。
còn phải kiếm cái chậu cho nó nữa.